各位善知識，大家好。咁呢度咧，再同大家講兩首下聯居老居士嘅念佛偈。咁第一首偈先讀俾大家聽。唇皮雖動意紛紜，己上不聞佛喜聞。真念始能得真感，自欺只可引魔軍。呢一首偈係指出我哋念佛人普遍存在嘅問題，就係點呢？呢度講嘅自欺，欺騙別人仲係小事，欺騙自己就大事啦。點解呢？因為欺騙別人最多係一次兩次，最多就係一輩子。大家都要輪迴，分手啦，就各行各嘅路。所以欺騙人哋咧，對人哋唔一定有好大嘅損害，但係欺騙自己就係對自己最大嘅損害。使到我哋一生冇辦法出嚟三界，就永遠沉沒喺輪迴當中。咁呢個自欺係咩？係點樣解法咧？呢度下聯居老居士舉出我哋最簡單嘅最普遍存在嘅問題，就係口念心冇念，所謂心不在焉唇皮個口唇喺度喐，阿彌陀佛，阿彌陀佛，東望望西望望，心裏面諗其他嘢，仲個手機仲未關，呢啲咧唇皮雖動，個意念紛紜，妄念紛飛，個心冇定落嚟。念佛最緊要就係念之在之。我念呢一句阿彌陀佛，就全副精神集中喺呢一句佛號上面，其他乜嘢都唔諗。咁點先叫做集中精神呢？個標準喺邊度呢？就係你自己聽到自己念佛，要聽得清清楚楚。所以呢個法門非常之簡單。你只要能夠聽清楚你自己念佛就得啦。咁往往我哋聽下聽下，個佛號就唔知道去到邊度啦，去到九霄雲外啦。呢個係咩咧？打妄想啦。所以己上不聞佛喜聞，你自己都聞唔到你嘅佛號，即係聽唔到你嘅佛號，你叫阿彌陀佛嚟聽你嘅佛號呢個意思就話唔相應古人所講嘅口念彌陀心散亂喊破喉嚨也枉然你個口喺度喐喺度念阿彌陀佛，仲念得好大聲當然念仲係好過唔念嘅好過鬧人啦，係咪念阿彌陀佛但係咧，你嘅意念唔喺呢個佛號上，你自己嘅嗰個
耳仔又聽唔到你嘅佛號，咁就唔相應。唔相應啊，等於係白念啦。相應嘅時候，一念嗰個功德就不可思議。所謂一念相應，一念佛。你一念相應，你當下你就係佛啦。你話呢個功德係咪不可思議？你話去邊度收功德啊？收再大嘅功德都不如佛嘅功德大。你收無量劫個功德都未必能夠成佛啊！依家呢個念佛法門咧，你只要話至誠懇切、全副精神集中喺呢句佛號，一念相應，你就一念成佛。念念相應咧，就念念成佛啦。你話呢個法門多麼殊勝最簡單、最直接，一步到位唔需要經過其他嘅次第一般你修其他嘅法門首先要斷見思煩惱成阿羅漢，斷塵沙煩惱成菩薩斷無明煩惱成佛，仲係分正佛然後一啲一啲咁去呢啲去除無明習氣最後圓滿成佛，叫做要三大阿僧祇劫阿僧祇翻譯成中文嘅意思就係無量即係三大無量劫一個無量劫仲唔夠三大無量劫你先能夠成佛咁念阿彌陀佛啦念嘅時候原來就成佛嘅時候所以所有一切法門裏邊，念佛法門第一所有嘅三昧當中，念佛三昧叫做三昧中王三昧就係得到禪定啦一切嘅法門都係修三昧咁念佛三昧係一切三昧中嘅第一三昧王就係講話第一最殊勝其他嘅三昧可以斷部分嘅煩惱譬如講慈心三昧可以斷瞋恚心瞋恚嘅煩惱但係未必能夠斷貪心嘅煩惱有啲三昧咧可以斷貪嘅煩惱，未必能夠斷嗔恨心嘅煩惱但係念佛三昧可以斷一切嘅煩惱，所以叫做三昧中王關鍵就係呢度講嘅真念真念始能得真感你真喺度念啦呢個真字最關鍵最驚你就唔係真念口念心不念就唔係真念求生極樂世界口上面口口聲聲話我要去往生，我要見阿彌陀佛真係叫得把口心裏邊掛嘅咧啲事情太多啦真係家事國事天下事，事事掛心樣樣都放唔下呢個時候你念阿彌陀佛點可能相應呢？所以最關鍵係真念真念你就得到真嘅感應，呢個感應就係相應同阿彌陀佛念念都係感應道交雖然身在娑婆你已經喺極樂世界註冊你已經注定要往生極樂世界所以修淨土法門，蕅益大師
為我哋講嘅就係信願持名，關鍵在呢個願啊！你真正願意去極樂世界啦，咁你呢個世界一切都要放下啊！一切都唔好掛心啊！呢邊又掛啊，嗰邊又想去，咁啊腳踏兩隻船啊，好難啊！啊，一定係要捨去娑婆世界啊，通通捨棄，一啲都唔好留，心心念念就係取向極樂世界啊！該捨嘅捨到究竟啊，一啲都唔留；該取嘅取到究竟啊，全身心投靠歸依阿彌陀佛。咁就係真感應啊！你就真正有把握往生啊！如果唔係咁樣啊，口得把口念，心裏邊仲牽掛呢啲身心世界種種嘅事情，就叫做自欺啊！你自欺，當然你就欺佛。欺騙佛啦！啊，日日都喺佛前發願讀呢個西方發願文啊，或者係回向願生西方淨土中九品蓮花為父母得把口欺騙佛㗎咋咁樣自欺就只可以引魔軍。咩係魔軍呢？所有嘅五欲六塵呢啲境界，全部都係魔魔軍譬喻非常之多我哋喺呢個世界呢個五濁惡世裏邊所見嘅一切嘅萬事萬物，都係引我哋生煩惱呢個就係魔軍咁我哋將呢個身心世界一切放下。一心求生極樂世界，一心念阿彌陀佛，魔軍就奈我哋唔何啦。所以要認識呢個魔軍好多人唔認識㗎反而好中意同魔喺埋一齊我舉個簡單例子，嗰個手機就係魔依家咧。仲係智能手機個魔智慧越嚟越大啦一打開機咧，哇！全世界啲新聞都可以睇到使到你呢個心潮起伏不能安定落嚟所謂知事多時煩惱多識人多處是非多你睇下你個手機係咪幫助你知道多啲事情係咪識得多啲人所以你一定係煩惱多，一定係是非多，咁咪魔軍咯所以我唔係要求大家話手機從來都唔要啦從此之後我就唔打手機呢個標準太高啦如果能夠做到哇！我豎兩個大拇指讚歎你你將來一定往生極樂世界。但係我唔可以咁樣要求大家但係我要求大家咧，起碼攞出3日呢個佛三當中，大家要將手機關閉。咁依家已經過咗1日啦，仲有2日，能唔能夠做到能做到嗎？好俾啲掌聲俾你自己從魔軍嗰度脫離出嚟起碼脫離2日啦好啦，仲有5分鐘係嘛？我哋再講一首偈念來自具用心聽，自喚自醒還自應，
妄想千般都莫管，聲聲佛號要分明。念佛嗰個持名念佛嘅要領就係咩咧？字句分明每一個字每一句都係從口裏邊吐出嚟，清清楚楚用個心去聽所以念唔使好大聲當然你呢個想大聲冇問題你只要有呢個氣力，好事但係咧唔一定話大聲佛先喜歡關鍵就係你要專注，就用心去聽你嘅佛號即使係你個聲音好細聲好似密宗持咒用嘅係金剛持個嘴唇喺度喐，但係冇聲音出嚟，只有自己聽到，人哋旁邊聽唔到金剛持佢呢個唔會傷氣力咁你就每一句自己聽得好清楚甚至我哋止靜嗰時候默念，連嘴唇都唔喐啦，個心裏邊喺度阿彌陀佛生起呢個佛號呢個雖然冇聲，雖然個嘴唇冇喐，但係有呢個聲音嘅相喺度你就用你嘅心去聽你嘅心聲聽呢個四字佛號專注，呢個就係修禪定，修念佛三昧呢種修法絕對唔會亞於禪宗嗰種修禪定只有超過，唔會低過佢哋點解？因為念佛三昧係三昧中王你能夠練到一心不亂，呢句佛號綿綿密密妄想插唔入嚟啦，呢個就係一心不亂一心不亂比較淺嘅係功夫成片，呢個就成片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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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彌陀佛一句一句清清楚楚要有一啲節奏感唔好話一時快一時慢，要好平穩嘅平穩到最後成為一種慣性即使你唔使用心去念嗰個佛號都唔使斷好似你個呼吸一樣呼吸平穩瞓覺嗰時候瞓覺你唔使用心去呼吸嘛佢就喺度呼吸，自動呼吸你念佛又係念到好似呼吸一樣阿彌陀佛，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快慢都冇所謂自己中意快就快，自己中意慢就慢，各人中意自己嘅嗰個喜好，但係節奏要平穩一路咁樣念落去耳仔聽自喚自醒還自應自喚就係口裏邊念出嚟呢句佛號係喚醒我哋嘅自性喚醒我哋嘅佛性念佛時就係成佛時觀無量壽經所講嘅就係時心作佛就時心是佛，我哋呢個心作佛念阿彌陀佛就係作佛你就當下成佛咁呢個佛號念出嚟啦，又聽入去用我哋嘅心去回應呢句佛號所以心同佛就咁樣互相去感應最後合埋一齊，呢個就係一心不亂。呢個一心不亂淺嘅可以斷見思煩惱成阿羅漢，深嘅可以斷塵沙無明煩惱，就成佛啦。呢個叫利一心不亂咁當然我哋初學
難免都有妄想啊。呢度講嘅妄想千般都莫管，最緊要就係唔好理佢，不管啊，因為妄想你越管佢越多啊，亦都唔使諗話，哎呀，我呢個妄想起嚟啦，我要斷佢呢個妄想，呢個又係妄想啊。原先有一個妄想，依家增加一個，我要斷妄想啊，兩個妄想啊。所以越管佢越多，最好就唔好管佢。佢由佢打妄想，我念我個佛啊，聲聲佛號要分明。我哋嘅工作就係管住呢句佛號，唔好管嗰個妄想。嗰啲妄想啊，乜嘢都會出嚟啊！嗰啲人我是非啊，貪嗔痴慢啊，你所經歷嘅種種恩怨情仇啊，所有嘅呢啲經歷，可能喺你念佛當中，佢全部好似放電影咁出晒嚟啦。你唔好理佢，仲係執持名號，緊緊咁揸住呢句阿彌陀佛，每一句都分分明明、清清楚楚，直念落去亦都唔使管話我念到幾時先成佛啦。呢個又係妄想。念到幾時先一心不亂啦？唔使去求通通放下，就得一句阿彌陀佛咁樣念落去就功德圓滿啦。好，咁我哋真講啦。過去事已過去了，未來不必如思量。現在萬般皆放下，一心念佛往西方。